洗分體機同洗窗口機最大分別係咩咧？其實最大分別咧就係窗口機咧，我哋要拆開晒佢嘅面罩啦，甩開晒佢嘅所有電燈，攞落嚟，咁樣先至可以令到個洗到個窗口機洗得乾淨。簡 Sir， 我冷氣有啲問題啊，屎燒咗，咁之後咧換咗條 fuse 着翻，咁但係最近又熄咗，咣咣咣咣咣咁開就好嘈咯。希啊，以你經驗咧，呢部機發生咩事啊？我估佢應該就係個摩打啤領嗰度咧，係發出啲高頻聲嘅。咁我而家可以拆佢落嚟 check 下。哇！如果呢部兩匹機咁計啊，一個人拎唔拎到落嚟咧？超過一匹以上咧，窗口機都唔應該係一個人摸落嚟，因為實在係危險。師傅啊，其實部機好新淨喎，你都見到咁乾淨啦，其實係咩事咧？頭先你發出嗰啲高頻聲咧，應該咧大概咧就係呢啲摩打呢啲位置咧有啲生鏽啊，或者可能之前落過水啊，會導致佢個摩打轉得唔順。咁而家我哋咧大概會拆出嚟咧，搭翻着個電咧試一試佢，咁睇下可唔可以做一個維修。攞咗落嚟之後咧，個摩打啤領嘅位置咧有輕微嘅響聲嘅。咁我哋而家同佢補雪油，跟住我哋再着機再試下啦。好，咁我哋而家補咗雪油咧，我哋就開機再聽下啲聲，睇下會唔會好啲啦。而家指示就係睇下佢行車嗰個電流數。咁其實我哋而家一路行咧，咁個電流數都好穩定，7.2。點解咧？窗口機我哋一定要攞部機拆落嚟洗咧？就係因為其實如果我哋一般市面上咧成日聽到咧有啲噴霧咧噴去前面都係開嗰度咧，跟住然後開機咧，咁你部機就可以令佢乾淨。但係其實會有一個問題產生咧，就係當你啲污糟嘢喺呢度流落去，跟住個水管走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發現咧，窗口機有一個位置咧，就前面嘅倒汗水咧就會走去後邊啦，咁然後咧就一路嚟，就去到呢個去水窿。咁就係我哋平時見到咧窗口機機底流落去嗰個水兜仔嗰度嚟嘅。咁但係當你如果我哋用嗰啲噴霧嘅時候咧，有啲機個款式咧，佢個前開嗰個去水窿咧，就冇呢家我哋而家拆出嚟呢款咁闊，佢個窿係細啲嘅，長啲嘅。咁當你有啲污糟嘢嚟到呢度嘅時候咧，佢積咗喺呢度咧，咁你就會變咗屋企嗰部機咧就會喺前面漏水啦。所以窗口機一般我哋都係會建議你拆落嚟洗，如果唔係你就會好大機會會喺前面漏水。前後蓋咧，我哋已經洗完啦。咁而家咧，我哋咧就沖咧嗰個機個底盤啦。咁將嗰啲積住咗嘅污糟嘢咧，就沖乾淨埋佢啦。啱啱洗完機啦，順幫佢消埋毒先。
好啦，我哋洗完機啦，做完消毒啦，裝翻上去啦，都冇問題啦，着得啦。窗口機點解會難洗啲咧？好似今次我哋做呢次啦，佢鬥落嚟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屋企咧係唔容許你咁舒服去鬥部機落嚟嘅，雜物多到不得了啦。哇！我鬥屋機咧係好辛苦，咁所以洗啲機時候咧係講緊要2個人啊。咁大家知道而家啲人工係幾犀利㗎啦。咁另外仲有啲咩 tips 要同下啲觀眾講咧？而家好多觀眾咧，我知道你屋企咧都係裝緊呢種嘅抽油機嘅。咁一般市面上咧，你有時會去見到佢話聲稱有啲噴劑噴落去個前蓋度可以洗到乾淨。其實我哋先喺之前嘅片入邊咧都講咗啦，因為你嗰啲污糟嘢咧係喺呢個抽油機個去水窿度咧，其實佢根本就唔容許你一啲比較大件啲嘅垃圾咧係過唔到，會令佢失去水嘅。咁呢個係真係要特別啲留意嘅。咁如果唔係漏水咧，你哋就會花一個都幾貴嘅費用咧，要去請師傅上嚟同你哋通佢水啦。機器咧，你唔俾佢運作，始終咧日曬雨淋嘅時候咧，可能有啲鏽喺度。你 keep 住 run 嘅時候咧，係俾佢咧 run 咧係更加好咯。咁所以電動都係有時咧，阿希少都話啦，你唔開冷氣都好啊，定期咧開個風扇等佢轉動下咧，對部機咧都係好啲嘅。好啦，咁今次關於窗口冷氣機嘅洗啦、消毒方法咧，大致做咗一次俾大家睇啦。咁大家若果有問題嘅時候咧，就留言俾我哋啦。希望今集幫到你啦，記住留言俾 like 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Hello， 我哋而家喺翻到你哋渣 Sir 鋪頭咧，咁我哋咧啱啱咧 check 個渣 Sir 鋪頭咧有部 fan coil 唔着機喎，咁我哋頭先就去檢查下啦，唔知點解好奇怪地所有上裝嘅電都冇喎，咁啊發現到咧原來咧佢有個 fuse 曲掣咧，個燈曲粒燈居然係着，但係撩咗粒 fuse 出嚟，我哋而家睇下，佢居然係，到下唔到下，斷下唔斷下，但係如果我哋一粒正常嘅13mm fuse 咧，其實正常應該掂落去咧。好敏感嘅，無論點掂佢都會響嘅，都會通嘅。咁咧其實檢查到咧，應該就係呢粒 fuse 出現咗問題，令到佢部機唔着。咁啊，冷氣好多古靈精怪嘢嘅，咁我哋而家試下換咗粒 fuse，睇下部機着唔着得翻啦。頭先咧，我哋咪以為係個 fuse hook 有問題嘅，咁不過經過我哋一輪詳細嘅研究之後咧，發覺咧原來咧都估錯咗。咁其實有好多觀眾咧會問我哋，哇，師傅，我俾條片你啊，你可唔可以話幫我知我哋屋企嘅冷氣啊，或者我而家用緊嗰冷氣啊，究竟係咩問題？因為有時我哋憑經驗估咧，都可能未必係嗰個實際情況嚟嘅。咁而家我哋揾到個原因咧，就係其實原來喺渣 Sir 鋪頭呢度咧，嗰隻大眼雞有問題。因為其實呢啲 pass，一般嚟講咧，真係佢10年都唔夢嘅一壞，所以我哋都一開始嘅時候，我哋都唔會係估係佢出現問題嘅。咁所以有好多時點解我哋啲行家啊師傅啊，佢話要上嚟同你 check 啊做檢查啊，因為都唔想求其立亂靠估，令到你哋失望。因為真係我哋都有時要排查下，去認真地去檢查，先至知道究竟佢真正嘅問題嘅原因喺邊度。咁好啦，咁我哋而家今日渣 Sir 鋪頭呢度個 fan coil 咧，我哋已經揾到原因。咁我下次幫佢換翻個新嘅溫度掣咧，咁就冇問題，又可以繼續使用啦。嘉倫，好耐冇見，好耐冇見啊，德 Sir。新地方喎，呢堂係做啲咩㗎？其實呢度都係做翻我個老本行，繼續做緊義剪，幫啲老人家免費剪頭髮咯。係。咁因為以前冇地方啦，你都知道我喺街剪啊等等，咁就有規限嘅時間上邊，咁而家就會有多啲彈性啦。嘉倫啊，有啲乜嘢同啲觀眾講啊，提醒我哋或者幫到手㗎？嗱，都係嗰句啦，我之前都講過，有錢出錢，有力出力。我今日有呢個地方咧，都要多謝有心人，佢肯借出地方俾我，可以繼續 keep 住舉辦活動。咁希望大家可以多啲參與社區裏邊嘅一啲服務，咁為社會出一分力咯。好，多謝晒你㗎，辛苦晒。多謝晒。今日天氣非常之好啊，又係我哋細有義剪嘅時間啦。人生
中有歡喜，難免亦常有淚。我哋大家在獅子山下相遇上，總算是歡笑。剪髮好開心。恭喜晒啊！開開心心剪個靚頭今日。絕無掛慮，其時同舟在獅子山下這共濟，拋棄區分求共對，放開彼此心中矛盾，理想一起去追。周人世相聚，無畏更無懼，同處海角天邊，攜手踏平崎嶇。我哋大家用艱辛努力寫下那不朽香港名句。幾點鐘起身啊？我7點鐘起身嘅。幾點起身啊？我7點鐘起咗身啦。7點鐘。今朝7點。我7點到啦。今朝我住得近啊，8點都 OK 㗎。幾點起身？6點。朝6點幾。6點起。上水係啊。真係上水啊？真係上水，你點知啊？啊，天氣又好啦，時間上又控制得非常之好啦，秩序又非常之好，多謝大家支持。踏平崎嶇，我哋大家用艱辛努力寫下那不朽香港名句。